佢唔會同你講嘅，佢只係話醒，什麼都醒，什麼都醒咧，最後咧就不醒。咁佢就話：我啱啱第一日翻工，佢就話：我要炒晒呢班人。哇！咩事？做咩咁大鑊？之後我已經驚驚地啦，我第一日翻嚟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個 channel 啦 ，German Panda。咁今次咧就唔係淨係我一個人講嘢啦，咁就邀請咗我嘅親阿叔一齊嚟參加呢個討論。咁咧Uncle Ray。Hello， 你好。Hello， 最近好嘛 ？Uncle Ray 咧本身就係導演嚟嘅，咁啊所以咧佢對呢個 perspective 咧有好唔同嘅 perspective 咯，所以希望佢帶佢入嚟，俾我哋有唔同嘅睇法。咁今日我哋想請 Uncle Ray 嚟咧，其實就大家傾下咧，文化衝突呢樣嘢喎。咁啊，因為 Uncle Ray 就長時期喺香港同埋中國大陸做嘢啦，咁我就長時期喺外國做嘢咁樣嘅，咁亦都睇下佢覺得有啲咩諗法啦，同唔同意我嘅諗法嘅？咁其實肯定有唔同嘅。你係身為一個華人去到外國人嘅社會，我身為一個香港土生土長嘅，咁我就喺國內生活咗都10幾20年，咁都遇到好多問題嘅。即係點樣為之尊重同埋專業呢？喺亞洲同歐洲可能係有少少唔同，西方社會咁，我一陣間會再講多少少啦。另一個就係你嗰個私人空間嘅 boundary 係點樣？因為我自己喺大陸做過嘢，我都知道係有好大分別。咁第三樣嘢就係有衝突嘅時候，或者俾 feedback 即係回饋嘅時候，大家嗰個文化亦都有啲唔同嘅。好準確嘅，即係呢個係差別係最比較大嘅地方啦。亞洲同歐洲，甚至乎國內香港都係好大差別。咁我都感覺係好大分別，因為譬如喺香港做嘢，跟住喺大陸做嘢啦，咁其實都有啲唔同。跟住嚟到歐洲咧，亦都發覺完全係一個好大嘅 culture shock。咁 Uncle Ray 當年譬如即係喺香港做嘢，跟住後尾喺大陸度拍電影咧，你有冇發覺嗰個工作文化都有啲分別咧？有啊，絕對有啊。咁我都最初都好難適應嘅。大家個處理方法啊、遊戲規則都唔一樣。大家對每件事嘅態度都唔一樣。我講嘅係香港人同國內嘅比較。咁其實香港係比較接近啲歐洲嘅。我同意。即係你可以講係偏向歐洲嘅作風多啲咯，因為佢始終係英國殖民地長大嘅人嘛，我哋咁所以差別好大。我哋第一次翻到去係講緊20幾30年前啦，即係甚至30幾年前咁。係好多時難適應到會隨時會產生情緒波動，當然係又會發脾氣，對方亦會發脾氣。哇！咁好多都係文化 culture 嘅問題。後尾大家會明了嘅。其實我又為咗呢個 culture 問題啦，我自己都拍過一部戲係講呢個 culture 問題。哦，係啊，哇！咁遲啲一定要去你個 channel 都 check out 嗰個 culture 嗰個問題同嗰部電影啦。關於尊重同埋專業咧，咁我發覺譬如喺亞洲做嘢啦，因為我都有幫韓國公司做過嘢，或者大陸公司做過嘢。咁即係當然你就係唔會同人頂嘴啦，唔會當面兜口兜面，即係同你講唔同嘅意見，或者尤其是你老細喺度，你唔會當眾同佢講，即係打對台噶嘛。即係譬如佢話去西，你唔會話去東噶嘛。即係你覺得係咪屬於一個專業嘅表現咧？即係喺亞洲嚟講，嗱，首先佢唔係即係專業個意思個含義咧，比較獨特㗎。首先我講話佢普通人嘅工作態度啦，佢哋首先一定係 yes man 嘅，即係肯定唔會頂嘴老闆，你講笑咩？即係根本就盡量係去執行嘅啫，一定係執行嘅啫。咁藝術界嘅專業咧就好少少。好少少，因為嗰陣時我哋尤其是我哋初初去嗰陣時，初初去又唔一樣喎。我哋香港人去到咧，即係我哋係嗰陣時係專才咧，屬於咁佢哋當我哋神咁拜嘅。咁我哋就代表咗佢哋要，即係代表咗我哋請到我哋去咗之後咧，我哋代表咗個大部分人嘅 head 嚟嘅。咁變咗佢哋就係所有 yes man 喎。咁你反而喺上面咧好辛苦嘅，你根本就唔知道個問題產生。即係有問題佢都唔同你講。佢唔會同你講嘅，佢只係話醒，什麼都醒，什麼都醒咧，最後咧就不醒。所以呢個問題好嚴重，即係其實佢哋就係咁嘅態度。係啊。咁而家調轉喎，而家唔係行導演制，即係我講翻我哋個專業行業先。而家係行呢個製片人制。咁咧
而家香港人上到去咧，都係要開始識得懂得，唔可以頂撞，要 yes man 嘅。係咁你就算你想，你只係喺個有限嘅空間裏盡量爭取咯。但係又唔會話，即係佢唔識嘅嘢嗰陣時咧，譬如藝術創作啊，或者真正電影嘅嘢，佢哋唔識嘅，你喺個空間裏頭有固定空間咧，你就唔需要理會佢啦，你就唔需要 yes man 啦，因為佢都唔識喎。但係佢識嘅嘢，你就唔可以抗逆得好犀利嘅。要問你啊，即係下一次喺你嘅 channel 嗰度咧，因為你記得我上次都問過你製片人同導演有咩分別咧，下次就要喺你 channel 即係慢慢了解一下。係要討好嘅，所以同外國係唔一樣嘅。你一定要搞關係。咁你國內而家，我講翻而家啦，唔好講幾廿年前嘅嘢。喺而家嚟講，搞關係係重要過你個能力㗎。即係一開始嘅時候就係好靠關係啦，先至可以做到上去啦。然後當你做咗上去，即係個階級高啲，先至有機會表達到你自己嘅意見多啲。而家好嚴重添，而家非常嚴重。係啊，仲嚴重啲添啊！因為我嗰陣時做喺大陸都10幾年前，咁所以我喺德國個 shock 都幾大咯。就係完全係同你講嘅好唔同，就係即係我有個例子，就我第一日加入你有個新嘅 team 啦，做 partnership 嘅咁。咁第一日個老細就同我講，有班 consultant 係 external consultant，即係顧問咁，即係幫我哋做嘢嘅。咁佢就話：我啱啱第一日翻工，佢就話：我要炒晒呢班人。哇嚇，咩事？做咩咁大鑊？即係我已經驚驚地啦。我第一日翻嚟，跟住佢就話：因為要炒晒，因為佢冇挑戰我，冇 challenge 我嘅諗法。咁佢話：我請佢翻嚟做咩？佢唔 challenge 我嘅諗法。咁我即刻就滴晒汗啫嘛嚇！即係如果喺亞洲做嘢，尤其是喺大陸，你夠膽同 challenge 你老細係真係落個面噶嘛？但係喺德國係要 challenge 佢嘅喎，所以就係即係好攞命，所以絕對明白。咁呢個亦都 lead to 我哋下一個話題啦。我哋下一集再講咧，就係即係呢個人際關係嘅重要性，同埋你個私人嘅空間有幾多？即係嗰時喺大陸做嘢同喺呢邊做嘢，嗰個私人空間係真係爭好遠。咁呢個我哋可以下一集就討論呢個人際關係嘅重要性啦，同埋呢個私人嘅boundary 啊。